年咧去教2至3次嘅我哋健康日。咁我哋嘅宗旨咧就係想幫助啲長者同埋個社群體啦。咁就希望我哋減輕參及嘅醫療負擔。點稱呼你啊？我姓胡啊，胡小姐嚇。頭先做過原始點，感覺如何啊？非常之好啊！即時舒緩我個痛。你邊度痛啊？頸、肩。係。而家就舒緩咗啦。係啦，舒緩咗。啊，同埋師傅好有功力。係咪啊？個感覺如何啊？好舒服，舒服。第一次撳落去嗰時咧，真係好痛，但係咧慢慢同我撳翻咧鬆啦，再撳翻咧就冇咁痛，好好多。係鬆咗嗰個腰啊，即係佢話佢啲積勞咧，佢會發炎啊，類似有啲即係腫咗啊，紅腫啊，我推鬆咗就可以有好改善啦。咁你而家就舒服啲咯？舒服啲，係啊，有舒服咗好多咯。而家做完之後感覺如何？舒服嘅，即係成個改善咗。